歡迎繼續收睇我頻道，喜歡嘅話幫我免費訂閱、俾 like、share 留言支持，記得睇埋 terrysir.com 有出售腕錶會喺上面出售。如果想使用討論區嘅話咧，記得成為我哋嘅會員啦。成為我哋會員咧，每次要應該咁講係一次性要交一個100蚊嘅會費，確認你係一個真人咁解嘅啫。唔好問我100蚊有咩着數或者有咩會員優惠，其實冇嘅嚇，純粹係對我支持嘅啫。咁老實亦都咁講。大家啲會費咧，其實我每年有陣時去捐咧，都捐咗唔止㗎啦。譬如之前嘅大埔火災捐標活動又好啦，每年捐標去唔同嘅機構又好啦。其實即係嗰啲會費咧，我自己貼咗落去咧，都幫大家做埋善事出咗去添㗎。呢啲全部有記錄嘅，我睇翻啲片就可以啊，所以就冇乜着數㗎咋，只不過大家開心一齊玩咁解嘅啫。嗱，今日講嘅10大名錶第4位嚇，本身應該高啲，第3位咁，但係俾勞力士超越咗嘅就係愛彼 Audemars Piguet。我想講嘅係乜嘢呢？咁若果呢個牌子繼續以其古怪嘅設計嘅理念繼續落去嘅話呢，咁我認為佢好快跌出第4嚇，會繼續跌落去添，排名係會有增有減㗎。咁 AP 係跌緊落去嘅。咁我以後咧每講，譬如我講到第5名係乜嘢，第6名係乜嘢嘅時候，我亦都會講呢個牌子係升緊同埋定係跌緊嘅嚇。咁有啲嘅牌子咧就我舉例，佢而家排緊第9、第8，我認為嚇，咁其實佢可能之前排緊第3、第4嚇，咁一路跌落去，有啲係升上嚟咁樣，咁啊會講埋呢一點嘅。嗱，愛彼咧就係跌緊落去嘅 brand 嚟嘅。點解咁講咧？其實 AP 唔係一個好大嘅 brand 嚟嘅，從來都。佢自己喺佢官網咁講啦，係咪？即係當佢戰後嘅時候其實32友啫嘛，即係戰後，即係你用軍事去講一個 platoon 咁，即係你一排人嘅咋，30人嘅就得，連埋老細，好少人嘅咋，小巴2部坐晒㗎啦，已經連埋 watchmaker， 連埋銷售，連埋貨倉嗰條友㗎啦。咁佢嘅歷史係有嘅，但係你都不能不否認咧，就係好多朋友以為愛彼150年歷史係嘛，又話嚇150年嘅輝煌成就啦，咁樣其實都超過咗添啦，而家嚇，即係佢咁講150年，哇，係咪1849年嘅時候佢已經係世界3大名錶？梗係唔係啦，即係佢能夠成為名錶，即係除咗自己有進步之外，好多牌子死咗，亦都係一個原因。好多牌子喺1、2戰嘅時候死咗，石英嘅時候死咗，咁佢彈起，即係一來一回，此消彼長咁解嘅啫。嗱，佢嘅成功即係不得不否認係來自愛屋，而佢而家諗住咧就將自己咧簡單嚟講幾個方向去處理，但係我係反對。咁佢自己講嘅嘢，大家自己睇啦嚇。1年嘅產量大概5萬隻咁樣。嗱，我想講係咩咧？當你睇愛彼嘅腕錶，喺佢嘅系列裏邊，你好驚訝咁發現咧，佢簡單嚟講係蘋果化同埋勞力士化。即係何謂蘋果化同勞力士化咧？蘋果當然有好多嘢可以講啦，但係佢第一，佢將佢 SKU 咧減到好少。嗱，你見到佢嘅款式，哇，都有5個系列啦，叫做嗱呢個。女裝呢個咧太少咯，唔想講啊！即係你求其整幾隻錶就扮到係咧咁，即係 AP 啲女裝曾經都好好睇嘅，而家咧即係你點同 Bulgari 同埋 Cartier 嗰啲比啊？或者 Piaget 簡直係足嚟嘅 AP 嘅女裝已經變成，即係差唔多衰到好似朗格咁衰啦啲女裝。咁啊睇佢幾個系列，咁你可能都話有幾個系列啊！嗱，第一。譬如整呢隻新嘅，即係跳時腕錶，咁你以為哇都成個系列係新咯？喂，佢其實咧佢真係好神奇，佢得一隻嘅啫。即係講咁多嘢，喂得一隻嘅，係啊，佢得一隻嘅咋？係咁噶啦，人哋要減啲即係減少啲 SKU 嘛。OK，呢個蘋果化都算數。佢嘅勞力士化係咩意思咧？就係佢將啲嘢咧。非常之簡單簡潔咁樣呈現，而佢其實仲少過撈好多倍。嗱，
咩意思咧？你睇佢成個呢個系列，我唔理呢個新嘅呢個跳字系列啦。其實就係 World and 一隻叫1159，係冇 Jazz Watch。嗱，1159我唔叫佢做 Jazz Watch 㗎，佢係一隻咧，即係有運動風格嘅錶嚟。咁厚一隻錶點樣 Jazz Watch 啊，大佬啊！即係佢個殼係都幾厚下，你睇下。佢只不過係咧一隻通常不使用鏈帶嘅情況之下嘅半運動休閒錶，我只可以形容佢，唔能夠稱為 Jazz Watch。而咧，佢好多 AP 嘅勁嘅工藝咧，佢係咁啲擺少少落去，跟住咧就係玩咩咧？勞力士化簡潔係咪？哦，簡簡單單咪算咯，就算 Tourbillon 都係咁簡單嘅咋，黑面 OK， 就係咁處理咗啦。呢啲咁樣嘅星輪都幾廿年前都有㗎啦，冇嘢㗎。Jazz Watch 咧令人好失望，即係你唔好講到有朗格嗰啲貓頭鷹，定係有JLC 嗰啲雙翼，定係有寶璣嗰啲 traditional 嗰啲咁樣嘅半鏤空睇晒個面，定係有 Glass Original 嗰啲雙鵝頸微調。喂，佢其實好簡潔嘅，即係勞力士 Oyster Perpetual 化，呢個就係佢嘅處理方式啦。咁啊算解決咗佢嘅 Jazz Watch。嗱，我覺得咁睇啦。AP 嘅 Jazz Watch， 我不嬲點解以前成日講話運動 VC 正裝 AP， 因為 AP 嘅 Jazz Watch 咧就唔係太受歡迎。咁但係你嘅價錢就比較偏低，就可以買到啲好質素嘅嘢啊嘛。OK， 喂，你要搞清楚嘛 AP。你唔受歡迎唔係因為 Jazz Watch 唔受歡迎啊嘛，係你啲 Jazz Watch 唔受歡迎。你搞清楚個 concept 先，唔係 Jazz Watch 係死路一條啊，係你啲 Jazz Watch 唔受歡迎。咁你去 develop 翻你好啲嘅 Jazz Watch， 咁咪會受翻歡迎啦。佢唔受歡迎嗰個年代，2000幾年嚇，2000年啊、10年啊嗰啲咁上下嗰啲咁嘅年代 ，OK。Jazz Watch 係咪真係咁唔受歡迎咧？係咪？FP 嗰啲 Jazz Watch 點解賣到炒價咧？阿蘭加人 Sona 點解賣到咁好咧？甚至呢10年8年裏邊，點解嗰啲 Independent 又賣得咁好 ？Independent 通常係 Jazz Watch 嚟嘅，人哋又得嘅，係咪 ？Moser 都賣得幾好啊，人哋又得，你自己唔得就唔好覺得成個系列或者成個 platform 係唔得先得噶嘛，係咪？佢而家冇 Jazz Watch 啦，呢啲我當係休閒錶嘅啫，其實某程度 OK 咁。哇！你作為3大品牌曾經嘅，你 Jazz Watch 都冇啊，又離譜啲喎。好啦，咁悶嘅又或者佢成功之處，當然係來自佢嘅 Workout 同埋 Workout Offshore 啦。嗱 concept 我唔理㗎，因為太少啦。Offshore 咧就因為大錶唔興咧，就借咗好多，咁啊就係靠一招食飯嘅啫。其實就講咁多嘢，就係 Workout 靚唔靚？靚，有幾靚？超級靚，有幾中意咧？睇佢上無敵咁中意。Offshore 我都中意啊，不過 Workout 更中意多啲。如果唔係 Workout，佢死咗好耐啦，係咪？咁但係你話靚唔靚啊？靚啊！但係呢隻錶你要注意嘅幾樣嘢，第一，佢唔係一隻運動錶，講過好多次。皇家橡樹唔係運動錶嚟，皇家橡樹係看似運動錶嘅高級奢華運動風格嘅錶嚟嘅啫。防水能力，你冇走游水添。亦都咧就唔係真係咁輝煌嘅歷史，即係由初期根本冇自己機芯啦，用 JLC 機芯啦，去到根本一直冇 Chrono 啊！我講多次，其實 Workout 係冇 Chrono 啊，一段好長嘅時間，所以你想揾一隻 Workout 嘅 Chrono 咧嘅 Vintage 係 zero， 係冇啊，好後期先有嘅嚇。咁我哋玩得錶多自己知啦。靚唔靚啊？靚，條帶靚唔靚？靚，點唔靚嘅？但係有幾樣嘢你要注意噶嘛，係講嘢要講即係實話噶嘛，即係有嗰講句啦，我又唔介意話咩講完之後排唔到標啊，或者唔喺我度落廣告啦。首先我講多次，呢度冇廣告嘅，呢度咧係冇牌子，即係俾我講咩廣告啊，幫佢講好啲啊，講得唔好冇呢啲嘢嚇。因為再講多次，多佢唔會俾，少我唔想出賣自己嚇咁。唔通俾100萬一集我唔講咩？我講完之後我捐咗佢，或者請大家食飯都得啦，係咪？咁但係即係多唔會俾，少唔會出賣自己。點解我唔講翻自己想講嘅嘢？我做乜要
幫佢講嘢啫，係咪先啊？好簡單啫嘛。我幫佢講嘢，第一佢啲錶靚唔靚？我真心嗰句，World Oak就係靚，但係我以下落嚟將要數去嘅唔好啦。OK， 第一防水能力極差，你唔好再游水啊 World Oak，你死㗎！你唔好去浸水啊，你死啊！第二好 delicate 嘅呢啲錶。即係你戴 World Oak嘅錶咧，佢條帶啦，即係為咗係咪？你當然可以買皮帶或者膠帶嘅，咁但係你為咗佢條鋼帶，你要知道好容易花噶，有幾個圈花硬啊！你接受得到嘅，你咪買咯。我唔介意個帶困下，實會啦。咁去買啊，冇問題啊！我自己好到啊，我好中意。第三好易壞，非常易壞，你要接受得到啊。尤其嗰啲 Chrono，即係你要接受得到。咁你如果呢幾樣嘢接受得到，我接受到㗎嚇，因為太靚嘛。咁你靚嘅嗰個女仔，佢最後發覺脾氣唔好啊，有臭狐啊，有鼻鼾啊，咁你接唔接受到啊？接受到佢靚嘅，咁你咪接受咯，係咪？我接受啊嚇。咁但係頭先嗰啲嘢唔可以唔講啊，絕對有呢幾個問題。咁啊維修亦都越嚟越麻煩啦，因為而家要上去嗰度預約啊，各方面啦，佢亦都垂直整合咗啦，咁啊因此冇晒嗰啲咩 AD 嗰啲咁嘅嘢啦，開始已經嚇，咁就係咁啦。點睇 Royal Oak 繼續大把人中意咯，經典咗㗎啦，呢個樣好似 Cartier 10咁樣㗎啦，或者 Santos 咁樣㗎啦，永恆都會有人買㗎啦嚇，起碼50年內冇事嘅。咁但係有冇乜創新啊？冇啊，都係呢啲咁嘅簡單款式啊。你擺到啲咩落去啊？呢個殼型老實講係咪？你咪擺個 Chrono 落去咯嚇，搞下啲漸變色啊，搞個 Tourbillon 啊咁樣咯。咁但係你話靚唔靚得靚啊？個舵亦都即係一度係我認為最靚嘅舵咁滯嘅，但係你又買唔到啊？係咪？呢錶亦都要炒價食即係骨頭啊咁先買得到咯，係咪？嗱 AP。呢都唔緊要啦，小問題啦。嗱，佢最大鑊係即係開始搞呢啲嘢咧，我覺得好好騎呢啊！嗱，佢係一個家族企業啦，咁佢 CEO 我唔知佢個 CEO 係出邊請翻嚟，定係其實某個表妹定係表弟嚟㗎啦，而家女人嚟㗎嘛，即係表妹啦嚇。anyway， 定係邊個姨媽嚟㗎啦？即係你搞呢啲嘢咧，唔分離咯。你即係你間唔中搞下其他嘢，我覺得可以好啲。我唔知佢之後仲會唔會再搞 Royal Pop 啊？我講過我會買啦，因為要嚟吊喺架車度或者點啦。但係對於個 brand 自己嚟講，佢得着大啊，定係唔得着大咧？咁嗱，佢影響唔到 Royal Oak 嘅，但我覺得佢而家開始影響到 Royal Oak Soul。因為佢咁嘅樣，我而家嗱即係好簡單，你而家好多人唔係將啲 Royal Oak 係咪咁講？將呢個 Royal Pop 換條膠帶，然後整個樣喺度嘅。嗱，你 Royal Oak 我知佢即係通常啦嚇，通常亦都有啲係膠帶都好睇嘅嚇。咁但係通常啦都係鏈帶啊嘛。但係你而家呢啲咁樣嘅 Royal Pop 整咗條帶之後咧，你如果帶隻 Royal Oak Off Shore 出嚟咧？而係膠帶款式嘅話咧，撈得好埋咁我真係會諗一個問題，你呢隻錶其實係 Offshore 啊，定係 Royal Pop 嘅自製版本嚟嘅咧？咁呢個係一個會令人聯想嘅嘢。嗱，咁我而家撳落去下邊啦，係咪？即係譬如呢啲咁嘅藍色啊，或者呢咁樣嘅色嘅嘢咧，有陣時我望真一下，或者離遠睇，喂佢係 Royal Oak Offshore 定係 Royal Pop 自製咧？即係會諗呢個問題，我覺得係咪真係好事咧？咁我唔肯定啊。簡單嚟講 ，AP 呢個品牌喺度行緊勞力士化，想企圖即係減少啲 SKU 啊、蘋果化，咁啊令到即係大家容易記得佢又好啊。會買佢啲錶啊，自己賺晒啊 whatever。如果佢喺傳統工藝裏邊繼續採用放棄嘅形式，我認為係放棄啊！我已經睇唔到啲即係傳統工藝佢擺錢擺時間落去，去搞啲
勞力士化，勞力士啲人中意咩寶石面，佢咪搞寶石面咯，係咪？簡潔三針佢搞簡潔三針咯。喂，咁你以前嗰啲工藝嘢咧，人偶問錶，大小自明啊，啲琺瑯彩啊，啲大明火琺瑯啊，喂，好似全部都側側膊唔多各有 eliminate，側側膊唔多各有 eliminate。你咁落去嘅話，好快跌出前五，即係簡直有機會跌出前10添啊！如果即係20年後再咁落去啊，咁唔緊要啦，我哋玩錶嘅，咁佢升升跌跌，我哋咪喺啱嘅時間買啱嘅嘢翻嚟玩咯，係嘛？我哋又唔係個品牌自己，係嘛？唔需要太過上心或者即係點樣啊嚇？咁我哋可以轉會買第二隻錶，第二個 brand 嘅啫。但係簡單嚟講，靠 World Oak 獨沽入微。你問我嚇，你最後即係今日啊嚇，最後一句你問我啦，中唔中意 AP 咁？咁我仍然係答你我中意嘅嚇，因為佢嘅錶真係好靚嚇。咁但係對呢個 brand 嘅發展，我覺得係3個字：走下坡。唔知大家點睇？歡迎留言，多謝各位。